好多時候咧仲會打賞啦，又請佢食飯啦，佢已經當咗佢女朋友。結果呢個女仔同佢講啊，即係話咧佢賭錢輸咗啊，之前就唔係咁講啊，佢話咧就想離開又唔做啊，自己搞啲生意啊咁樣。咁咧個男主角好慷慨，就俾咗10萬蚊佢。跟住轉頭咧，佢就拒絕，到最後尾咧，佢就加碼去到128萬嚇。咁128萬呢個男仔咧，二話不說，佢認為咧，俾呢128萬加埋嗰10萬138萬咧，就會令到呢個女仔咧就成為佢女朋友，係男女朋友之間嘅問題。咁結果咧，一俾咗錢之後咧，佢當住佢面咧，10分鐘就轉咗俾另外一個女仔。大佢1年嘅啫，姓陳嘅咁轉走咗啲錢，跟住之後咧，呢個女仔咧就想辦法唔聽佢電話唔覆機乜，咁到最後尾呢個男仔咧唔單止報東張啦，咁走去賭佢啦，即係話佢喺邊度出現，佢就即係攔截佢啦。咁結果咧，嗰個女仔同佢講，其實咧我1蚊都冇收過你嘅，因為你啲錢去到咧，我就俾咗一個由細到大好照顧我嘅另外一個朋友，係。跟住佢講咧，就話喺呢個女仔咧，喺佢13歲嘅時候識嘅時候咧，咁咧就衰佢，亦都係佢帶佢咧入行做呢一啲嘢嘅。佢甚至話佢好似邪教咁樣咧，就係不停咁。唔講得㗎，但係唔講得㗎。對唔住，嗰2個字講得我知道。咁令到佢咧就不停咁樣咧為付出。實際上咧，呢個女仔咧。已經喺唔同嘅男性身上咧，有啲60萬，有啲90萬，佢總數咧就過咗700萬俾佢所謂嘅好朋友，帶佢1歲或由細照顧佢到大嘅。我想問一個問題先。係。請問指壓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同按摩有乜分別嘅咧？其實咪按摩。OK，得啦，咁冇嘢啦。用手指啊嘛，用手指按摩啊嘛。唔通用腳趾按？唔係係有用腳趾按嘅。我哋呢排最近講過一個，係咪啊？即係呢單嘢咧係好轟動。咁當然啦，我都話啦，呢個世界咧就難耐寂寞，尤其呢啲咁，喂，乜嘢叫做溝唔到女嘅可憐蟲咧？其實呢個人咪係咯。喂，你分好多次啊！嗱，佢講明啊，嗰100幾萬咧係希望可以做呢條女嘅男朋友嘅入敲門磚啫。佢唔止咁多錢㗎，咁少錢㗎，但係佢覺得呢個係佢初戀，即係原來喜劇之王係真嘅，叫張柏芝大龍啊，初戀啊，你俾幾多錢，我要揾翻初戀嘅感覺啊，係咪啊？唔撚識講啊，因為東張西望類似嘅故事已經有第3單㗎啦，因為之前有個肥仔有女朋友嘅。而係佢唔知何來嘅俠義心腸啊！佢覺得嗰個女仔好慘，跟住咧佢就用盡晒所有方法，借錢啦，借貴利啦，借銀行啦，借呢個財務公司啦，碌爆晒啲卡啦，俾晒啲錢嗰條女，而佢係有女朋友嘅喎，好奇怪地，跟住個女朋友又好搞笑地話，我係會支持我個男朋友咧繼續去還錢嘅，而我咧都會好努力地工作咧，幫佢一齊去還錢啊！哇，你哋2條友為乜咧？你哋即係咪啊？即係你如果我係你就破產啦，諗咁多做乜 Q 嘢啊？而佢係諗方法點樣去還錢，仲要係諗住即係覺得話呢件事係佢自己係錯，我信錯人咁樣。喂，大佬，我唔係話你信錯唔信錯，而係你好信唔信一個即係出嚟撈嘅一個女仔，而嗰個女仔又話俾你聽佢自己好慘，咁已經唔係第一單噶啦，有好多單嘅愛情故事，即係悲劇嘅愛情故事都係咁樣嚟噶。而嗰啲故事大部分咧係咩咧？嗰啲人係利用你哋啲男仔嘅俠義心腸。因為好多男仔都覺得，唉，屌我要令到呢個女仔脫離苦海，係咪？佢咧就會崇拜我。你睇得太多呢啲咁嘅叫做咩啊？呢啲英雄故事啦，即係成俾你，係咪啊？咁都有1億啦，係咪？喂，幾廿萬博1億，咁博一個啦，
個阿婆話好，我就俾啦。你覺得即係你攞住百幾萬係溝唔到女，即係唔好玩啊！你真係好戇居啊！你拿住百幾萬，你走去旺角啊，企喺條指壓，仲有嘅就係呢種咁嘅交易。佢第一落點解會落嚟做就係因為錢，第二係揾快錢，係要揾大錢。你唔好理佢個揾錢嘅目的係乜嘢啊，或者佢上高有上線啦，或者有姑爺仔，或者佢有佢自己嗱諗住儲咗早啲甩身啊，做其他嘢，你乜都唔好理。佢無非嘅就係為揾錢。咁你點樣可以個女人識你嘅目的同你做任何嘢？佢個首先個腦裏邊就係錢。係，咁點會咁傻咧？你個道德憑乜嘢？上，佢做得呢行其實主要都係為錢嘅。咁你自己諗啦，其他嘢。因為嗰份係佢嘅工作嚟噶嘛，佢溝到你，令你俾錢佢，佢嘅工作嚟噶嘛。而家問題就係話，喂，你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啊，有翻咁上下大啊，喂，你都有個防範嘅心啊嘛，係咪啊？喂，唔係，即係我都唔明嘅，你呢啲你擺到明人哋呢啲嘢，只不過可能係俾一啲溫柔你，係咪啊？嗲聲嗲氣或者問候你兩句，嗌你早晨食咗飯未咁樣，你就好容易就會令到你覺得嗰人對你有好感，而你係要釋放多啲好感，令到對方去接受你。喂，其實係好戇居嘅事嚟嘅。你兩個根本上都未有一個叫做咩正式嘅關係，即係話男女朋友嘅關係，你就已經俾咗咁多錢咯，而嗰條友係話喂，我只不過係攞嚟扣門嘅啫。即係呢啲叫做咩？呢啲叫禮貌錢嚟嘅，即係呢啲誠意金嚟嘅，係咪啊？即係佢之前咁多人啦，嗱，有啲俾60，有啲俾50，我俾100幾啊嗱，係咪啊？我係咪好有機會先？我應該，但係唔係，你係有機會做老襯，俾人哋搵笨柒就係你啦，係咪啊？其實佢簡單啲，佢唔好當呢個係戀愛，佢當真係交易。我呢度識到你，我真係好想同你一齊嘅，好簡單啫。嗱，一個月咧，分期咯，包佢咯。唔係一個月，我俾40皮你唔好做喺屋企啊！我唔需要你做任何嘢，總唔知我放假你一定要喺屋企陪我。咪即係包佢。我哋咁係啦，咁多都係包佢啫。咁其實咪咁簡單咯，係咪？咁我為咗40萬嗱，我揾食歸揾食，因為你出嚟揾食咧，我覺得我唔安全。係咪啊？有惹埋一身病又無謂。總唔知就你去吃喝玩樂做乜嘢，我唔理你。總唔知我個月俾40皮你咪完 Q 咗。隨傳隨到咪得咯，講完啦，係咯。係啊，你都玩3個月，可能你玩完1個月你都唔想玩啦，你玩厭咗啦。唔係你而家啲人你就係拍拖，你講。我話你包養同埋你溝佢係兩樣嘢嚟噶嘛，即係啲人就係想話我而家呢條女咧係我溝翻嚟嘅，唔係我用錢掉到佢瞓低嘅，即係嗰種成功感啊，嗰種滿足感咧係唔同。尤其是呢一啲即係未拍過拖啦，我懷疑佢未拍過拖啦，甚至咁人哋都係初戀，我未拍過拖。係咁，所以佢就會覺得哇，喂，我係應該要付出多啲先至能夠有一定嘅回報啊嘛，所以佢先會咁樣好傻地去做呢啲嘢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但係你有冇睇過《喜劇之王》啊？張柏芝出嚟撈都係為咗去養佢屋企嗰條仔㗎啫嘛，係咪啊？你覺得佢隔離嗰個係女嚟嘅咩？即係佢噏㗎咋？我1蚊都冇攞你㗎，其實我1毫子都唔會收你㗎。我俾晒隔離嗰個人㗎啦，嗰個人係咯，佢對我好，我俾晒佢咯，咁樣你信唔信啊？我就唔信啦。其實即係你個拍拖經驗咁淺啦，人哋睇住你嚟食，其實唔多唔少都係你自己嘅錯咯。你對拍拖呢樣嘢，你都仲係唔係好了解，就去嘥咗咁多錢去做一條水魚俾人哋劏，其實自己係都好有問題咯。即係你買咗個好大嘅教訓翻嚟啦。咁我唔知你可唔可以報警去告翻佢啊？就係香港電影差咗咯，因為以前香港電影好多歡場電影啊，星星月亮太陽啊，咩廟街皇后啊，係一大堆呢啲咁嘅電影啊嘛，係咪啊？
即係全部都係講做夜場啲女點樣氹你，其實夜王都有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其實咧，只不過而家冇咗呢啲電影咧，即係呢個比較年青嘅人咧，佢冇吸收到啫。即係我哋嗰啲喂，成日都係啦，一套停不了的愛，劉德華同溫碧霞做，淨係隻歌都爆紅啦。幾中意個係咪名套戲，我雖然冇睇過。你冇睇過？我冇睇過，不過啱啱我聽到你個名叫《停不了的愛》，我係幾中意呢個名嘅。即係你可唔可以揾個女仔咧，中意你係中意你嘅床上嘅技術，或者你床上嘅力量，唔係中意你啲錢咧？咁成件事會合理好多。係相對嘅，你冇錢冇能力就冇性能力㗎啦，係咪啊？冇屋冇單位就冇高潮。係啦，算啦，咁嗰啲你就放棄啦。嗱，即係好似陳恒斌講啦，佢話午夜麗人啦，係啊。其實咧，譚詠麟都有一隻歌咧，係唱喺歡場上嗰嘅嘢㗎。你唔使聽啊，你撳聽阿譚詠麟唱嗰隻歌你就知㗎啦。唔知佢演唱會會唔會唱咧？好多年冇唱過，但係我哋啲資深樂迷啦，其實午夜麗人都係咯，停不了的愛呢個歌好好聽。誰用雙手令我溫暖？好好聽啊！當日阿雷安娜、彭健新兩個唱呢隻歌，彭健新好少歌紅啊，係好好聽。阿溫碧霞簡直就係青春無敵，點知後尾變咗，即係兩件事。即係當日佢啱啱出道啊，即係呢套電影唔係靚妹仔，靚妹仔因為佢做配角。主角唔係佢，溫碧霞係做呢套戲同劉德華做，係大紅到不得了。令我諗翻起另外一套電影，愛情觀應該係咁噶嘛，能力越大責任越大，尤其是呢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啊咁啦，講到呢一度啦，咁啊即係咧呢個世界咧拍多啲戀愛啦，係嘛即係唔好喺呢啲講錢裏邊講揾愛啦，其實應該係咁樣。